去西藏大多數人第一件事都係揀拼團，今日同大家開箱我嘅西藏9日團，入邊包括咗珠穆朗瑪峰、最神秘嘅天上瓦里、400年前嘅遺跡，一次過同大家睇晒佢。期待已久嘅9日團正式出發啦！領隊首先嚟接咗我哋2個先，然後仲有另一對情侶會上車，4人成團。不過我哋第一站就唔係景點先，而係領隊會帶我哋去一個氧氣站，去買一大樽嘅氧氣先。咁呢個係個團包咗嘅。咁雖然好彩啦，去到最終其實我哋全程都冇用過嘅。領隊喺解散嗰日都話其實都白買咗。佢呢個係有個車隊㗎，佢前後後呢度一共係5架車啦，呢5架都係越野車啦。咁嚟緊呢幾日就會跟住我哋成個車隊咁樣一齊去行唔同嘅地方嘅，至少好似係頭幾日去到直到去阿里之前呢，我哋成個車隊5架車都係會一個隊形咁行。好啦，坐咗大概個半鐘頭嘅車啦，我哋就嚟到拼團真正嘅第一站景點啦。呢度叫做雅江河谷石碑觀景台。將你第一站落車位，呢度好似係同個石碑影相嘅。老實講呢度係典型嘅旅遊業賺錢場嚟嘅，而且仲係典型嘅用動物賺錢添。呢度每一隻動物影相都係要收錢嘅。而家呢一排呢啲空位呢，應該平時都係擺動物嘅。動物展示台就係同佢影相。呢隻大黑超噶，見到啊？呢隻大黑超噶。呢一站主要係同啲石碑影下相嘅啫，基本上可以話都係一個到此一遊式嘅景點嚟嘅。再揸多半個鐘頭車左右，就去到一個大景啦，有3大聖湖之稱嘅羊卓雍措，簡稱羊湖啦。藏語嘅意思就係天鵝池咁解。呢度每一個湖都唔係叫湖嘅，叫做措。措就係藏語入邊嘅湖啦，所以接住落嚟你會聽到我不斷講措呢個字嘅。第二站就真係呢一個羊湖觀景台啦。嚟緊9日行程我哋3個聖湖都會同大家一齊去晒。咁先講呢一個羊卓雍措先啦。其實已經海拔4441米噶啦。咁喺觀景台上面可以遙望羊卓雍措，一片好藍嘅湖，再配上秋黃色嘅山脈。我唔知其他時間去會係點啦，但係我覺得3月雖然係淡季啦，但係呢個時間嘅羊卓雍措依然都係好靚，而且仲有機會喺咁少人嘅時候去近距離欣賞佢添。觀景台上面有好幾個已經設計好嘅打卡位，包括係呢個鐵框嘅平台啦，仲有一層層好似屋檐咁嘅位可以坐上去咁樣。咁當然最典型嘅嗰啲石碑都會有啦。咁再行落去一啲就直情可以近距離去埋個湖邊添。湖邊有好多藏犛牛，一隻隻好乖咁企喺度食風，我望到都覺得凍啊！但係唔知點解佢哋又好乖企喺度唔喐。呢個係羊卓雍湖嘅湖邊。依家行幾步路講嘢都係會喘氣啊！嚟到西藏嘅湖你仲會見到周圍好多好明顯係人為堆砌嘅小石堆，呢啲都係藏人用嚟祈福用嘅一種儀式嚟嘅。望下好啦，記得千祈唔好拎走人哋啲石啊！呢日我哋食完飯之後啦，我哋再出發40分鐘左右就去到卡若拉冰川。所謂嘅冰川啦，我本身以為就係咁樣嘅。結果原來同想象中真係好唔同，可能叫雪山，我覺得就合適啲。呢度係海拔超過5000米嘅雪山嚟嘅，如果山上面啲雪再多啲置身喺度應該就有一種冰天雪地嘅感覺啦。抬高頭望上去，見到行上去仲有另一個觀景台嘅，但係時間關係我哋就冇上啦。呢度啲風大得嚟會吹起啲沙石刮面添嘅，咁所以如果記得嘅話可以準備定埋口罩添。旁邊有啲五色旗幡同埋藏式嘅牆壁，都幾適合影相噶。再揸多40分鐘車就嚟到另一片湖水藍色嘅湖泊啦，滿拉水庫。其實呢度每一個湖都好靚啊，一片藍嗰種藍唔係平時大海嘅藍啊，而係碧藍同埋湖水藍之間啊，一種好靚嘅藍色。咁啊，唔知我去到最尾一日會唔會睇到厭呢一種咁靚嘅藍色？行埋滿拉水庫之後喺西藏嘅時間其實已經差唔多嚟到5點噶啦。領隊再揸多3個鐘頭車，大概8點鐘先正式去到西藏繼拉薩之後第2大城市日喀則市。咁今晚就喺呢度落腳啦。呢度分享多少少地理知識啦。西藏因為政治嘅原因時鐘上面嘅時間同中國香港係一樣嘅，但係實際上佢嘅時區係至少差2個鐘嘅。所以呢度雖然已經8點鐘啦，但其實同香港嘅6點幾差唔多，都仲有啲陽光嘅。
呢次呢個團嘅第一晚嘅酒店咧都算係幾唔錯，乾乾淨淨，幾得睇啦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我就唔特別做 room tour 啦。夜晚酒店再出發，我哋去呢一個扎什倫唔知咩寺嘅轉經之路。咁佢喺個寺隔離呢，有條路咁樣小路上山嘅，去睇下行唔到上去先。Let's go！咁所謂嘅轉經之路呢，係一條有一個個轉經筒嘅山路嚟嘅。咁對藏民嚟講呢，係一條充滿住信仰意義嘅朝聖之路。我哋去到扎什倫布寺之後呢，揾咗好一陣呢，先揾到一條轉經之路嘅入口。講真呢，條路真係大隱隱於市嘅。表面上呢，就同普通一條巷仔冇乜分別，然後沿路呢，講真都幾黑下嘅。好彩部分路段啦會有個自動偵測燈，有人行過呢就會着燈嘅。上網睇呢，就2.5公里。2.5公里理論上咧，其實差唔多你要行成接近1個鐘嘅，其實應該。但係啱啱問鋪頭咧，佢話行20分鐘就得嘅。唔得啊！我哋要慢慢行啊，會死㗎。沿路咧一直都有啲轉經筒，好多位置咧都好靚，好啱影相，而且有一種好莊嚴神聖嘅氣息啊！我覺得成條路上網聽講咧就全程2.5公里，加上我哋喺高原咧，其實就成件事唔敢行得好快，所以中途咧都有一種行極都未行完嘅感覺。本身咧差啲就想中途放棄，直接原路逆返噶啦，但係好彩咧，最終都有堅持行埋落去，行咗差唔多45分鐘左右咧，先去到中間最高嘅觀景台。個觀景台咧就會望到晒成個日喀則市嘅夜景，哇！即刻覺得係值回晒票價噶。一邊係充滿住宗教氛圍嘅建築，另一邊咧就係繁華城市嘅夜景，呢個配搭咧真係幾唔錯。離開咗之後呢，我哋就行翻扎什倫布寺嘅方向啦。沿途開始都越嚟越落翻市區噶啦，而且一直望住成個夜景行。咁特別一提啦，我哋見到半夜呢都仲有啲藏民呢係行緊三步一叩嘅朝聖儀式噶。現實見到呢真係好有感染力噶，我覺得。整體而言啦，我覺得呢條路都幾值得行嘅，尤其係當最後落翻地面回望嗰下呢，入夜之後佈滿住燈火嘅寺廟啦，有一種原來我啱啱就喺呢個咁靚嘅建築行落嚟嘅一種感嘆啊！行完轉經之路之後呢，一出嚟呢，旁邊就有間藏式餐廳，開到12點嘅，叫做豐盛餐廳。呢間網上都好多人講噶啦，基本上呢係大家行完轉經之路之後呢，都會喺呢度食嘢嘅。咁順便我都趁機嗌咗幾款藏餐嚟試下啦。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下藏式嘅美食。首先呢，呢碟叫做吉祥如意，成為人民幣58蚊，主要食材呢就係粟米同啲人參果，食落口感甜甜地，都幾好食嘅。第二碟呢，就係酥油烤香菇，人民幣68蚊。嚟到先知原來呢度嘅酥油呢真係好重奶味嘅，對我呢啲好憎奶味嘅人嚟講呢，真係叔叔不行了啊！第三碟日喀則特色炒牛肉鴨搭，人民幣68蚊。雖然個名叫牛肉啦，但係成碟呢基本上呢都唔係好食到有牛肉嘅感覺，就有少少偷工減料咁樣。今日嘅最尾一碟藏式雞蛋餅，人民幣35蚊。本身期待呢藏式嘅炒雞蛋會有啲咩唔同啦，但其實只係好普通嘅蛋餅嚟嘅啫，同平時食開嗰啲呢一模一樣，叫做就再鹹啲咁樣啦。Overall， 我覺得呢一餐呢係有少少 overpriced 嘅。咁可能係真係針對旅遊而做嘅旅客餐廳啦，不過佢勝在呢，就定時定候喺餐廳入邊呢都有啲藏族表演咁樣，同埋個裝修呢都好有藏味，咁成件事呢都幾有氣氛嘅。拼團嘅第二日，今日咧我哋一朝早咧就嚟到整邊防證。咁今日咧大概有70-80人左右排隊啦，我哋大概都等咗30分鐘先正式入到去做辦理。咁特別提一句啦，由於邊防證咧就比較敏感嘅，所以用香港回鄉證過去咧，佢係會特別問多你幾句嘅，包括係你有冇內地號碼啊，你住咩酒店啊之類。咁我哋就冇內地號碼嘅，好彩我哋嘅團友係內地人，佢就俾咗佢嘅號碼佢哋，咁就都叫做冇乜障礙地可以完成辦理咁樣啦。成功辦理邊防證一張，等咗半個鐘先入去，入咗去之後就好快，基本上問你2個問題，5分鐘就搞掂，咁你就可以去珠峰同埋去阿里咁樣啦。拎咗呢張證之後，第一件事要影張相先，到時你唔見咗呢，你都仲可以有相為證，咁唔係呢，你入咗去之後跌咗嘅話，你就唔使去嘅，領隊講嘅。第二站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318國道嘅5000公里嘅打卡點。咁啊，聽說呢係呢條318國道嘅終點站嚟嘅。318國道5000 km。
呢個呢係根據呢條318過道由上海出發去到西藏，啱啱好5000公里嘅一個終點站嚟嘅。牛肉乾、牛肉。你哋見唔見到呢個踩得好深嘅牛屎啊？就係呢個人叫我行過去嗰邊影相，扮晒有塊牌俾我影，其實就係跣我過去踩牛屎。一個唔係以成隻腳踩實佢。額外一提，途中有段路呢，我哋遇到牧羊人驅趕緊啲羊群去過馬路啊，個畫面呢都幾壯觀㗎。領隊話呢度揸車呢要小心啊，如果撞到羊呢要重罰㗎。聽講係逐隻計啊，每隻2000到5000銀㗎。牛嘅話呢就仲貴添，甚至可能1-2萬蚊添。咁所以千祈呢唔好肇事逃逸啊，大家。過咗318國道嘅5000公里地標之後呢，我哋大概再揸車多1個零鐘啦，就會去到一個大門，咁啊寫住珠峰入口嘅。再行前多少少呢，就會見到邊防檢查站，然後就會正式進入呢個108彎道噶啦。108彎道呢，就好似我哋細個去睇頭文字 D 嗰個發夾5連環咁樣啊，不過呢度呢係發夾108連環咁解。一路向上爬，海拔就會越嚟越高，直到去到下一個位呢，就可以遠眺成個珠峰嘅位置，叫做加烏拉山。加烏拉山呢個位置呢，係我目前體驗過最大風嘅地方嚟嘅，真係會吹到企唔穩嗰種程度啊！喺度呢，有好多人會企上越野車上面影相啊，拍下航拍咁樣。我哋上到去嘅時候呢，已經有好幾架車喺度噶啦。我哋又 join 埋其他車隊嘅朋友啦，佢哋又派一啲彩紙俾我哋。咁原來呢，係數3聲之後呢，一齊就向天拋灑咁樣。咁我睇翻個航拍鏡頭呢，都真係幾靚嘅。個背景呢，就係珠穆朗瑪峰。咁雖然大風到呢，其實我企喺越野車上面好驚自己會跌落嚟嘅。咁但係成件事呢個體驗都真係幾正，我覺得真係人生一定要體驗一次嘅。我哋喺加烏拉山上面，我哋企咗一架越野車上面影相啊，因為實在太大風啊，吹到呢成塊面都麻痹咗咁樣，係完全好似打咗麻醉針嗰種麻痹嘅感覺。我避咗依家10分鐘都仲避緊，制唔到啲面部嘅肌肉啦，依家已經。回程落山之前呢，我哋會去到一個觀景台，呢個係108彎道嘅一個打卡點嚟嘅。呢度可以遠望到成個108彎道嘅路線究竟有幾多個彎。咁影人就冇乜嘢好影噶啦。咁主要呢，就係俾你去望翻，其實啱啱轉咗咁多個彎嗰條路呢，其實係發生咩事嘅。呢個角度呢，都真係幾壯觀下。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到巴松村嘅一間酒店落腳。巴松村呢，就係上珠峰大本營之前嘅一個站點。咁我哋就準備去珠峰大本營噶啦。我絕對懷疑呢個係考驗智商稅嘅關卡嚟嘅。咁嚟到呢個酒店咧都幾靚仔嘅，仲有張吧台仔咁樣。嚟到珠穆朗瑪峰山下面啦，咁酒店有咁嘅樣呢，我覺得都幾滿意嘅。而且佢嘅地板呢，仲有啲暖氣添，令到個地板呢暖粒粒，都幾舒服噶。你睇下呢個人，直情瞓咗喺個地板度，唔願意起身添啊！千祈唔好學佢，因為地板真係好污糟嘅，大佬。你喺度做咩啊？酒店地板人哋用腳踩，用鞋踩過，你睇我用鞋踩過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所以你件衫同我哋係襯色喎。我要行開啊！呢個牛屎鞋嚟嘅，行開啊！咁你仲瞓地下？係好舒服，好暖啊！之後呢，我哋就喺酒店啦，等上珠峰大本營嘅大巴，因為呢，佢係唔俾啲私人嘅越野車自己上去嘅，咁所以你一定要買佢嘅巴士車票啦，搭呢架綠色嘅巴士呢，上珠峰大本營，車程大概45分鐘。咁上大本營之前呢，會再經過一個邊防檢查站。由於我哋係香港人嘅身份啦，咁又再次地俾人特別問多咗幾句。不過領隊呢，都係留低咗佢嘅內地電話號碼之後呢，就放行咗我哋。聽講呢，珠峰地帶呢係都算係邊防區域啦，所以其實外國人呢，係禁止自由行嘅，好似話外國人嚟到西藏呢，其實好多地方都係唔俾自己去嘅。
咁一定要經旅行社代理。咁珠峰就更加唔使講啦。咁所以中國香港同中國嘅處理手法呢，其實都係有啲親疏有別㗎。嗱，終於上到去大本營啦。本身呢個大本營呢，其實係可以住一晚嘅，但係因為聽講淡季時間啦，咁所以就好似未開放。咁所以我哋今次呢，就上嚟望一下啫。我哋首先呢，就喺呢個海拔8488米嘅石碑度影下相先。你見到呢，其實已經排晒隊㗎啦，而且每個人都影咗好耐。我哋呢，等影相都大概等咗半個鐘至9個字啊。行多陣之後呢，終於就見到傳說中嘅日落金山啦。你睇住日照山峰嘅位置呢，由本身白色啦，慢慢變成金黃色，而且越嚟越少，最後正式日落。呢度呢，我都拍咗個 time lapse， 但係因為太大風嘅關係呢，有少少震咗。咁但係你都會大概感受到現場嘅情況係點樣嘅。呢度係世界海拔最高點，再加上咁靚嘅日落金山，可以話係咧喺人生嘅 bucket list 入邊咧又剔咗一格啦。晚飯呢，我哋喺酒店食佢提供嘅牦牛肉火鍋，湯底就同第一日拉薩食嘅一樣，都係一紅一白啦。不過呢度啲牛呢，就冇咁好食。特別想提嘅呢，就係終於飲到呢個拉薩啤酒啦，感覺就比起其他啤酒呢，就特別甜啲，都幾好飲嘅。咁我正諗住今晚呢，又係一頓豐盛嘅火鍋之中度過嘅時候，領隊同我哋講呢，今晚有個特備節目啊，就係咧帶我哋去睇銀河影星空啊，係可能喺海拔最高嘅地方望星星，意思即係話呢，可能係你人生同星星最接近嘅距離嚟噶。不過呢，我想講我哋真係去到一個全黑嘅地方，呢度係一啲光都冇嘅，所以我係完全拍唔到片俾大家嘅，唯有分享一啲超靚嘅相啦。今集就去到呢度先，我哋下集呢會去沙漠，仲有睇埋其他嘅三大聖湖。記得 subscribe 咗呢個 channel， 撳埋隔離嘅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下一集啦。I can only imagine